天氣開始凍啦，食下朱古力保暖咧就啱晒。比利時呢一個盛產朱古力嘅地方咧，近日就展出咗世界上最長嘅朱古力蒸汽火車。呢架朱古力火車咧係嚟自馬耳他共和國嘅朱古力大師創作，全長咧34米，用咗784個鐘，1000公斤嘅朱古力製成。卡路里嘅含量咧更加高達650萬。火車模型咧由2部分組成，前7節咧係按照新比利時火車嘅外貌製成，而其餘嘅部分咧就係按照舊火車製作。當中包括咧一節有吧台同埋餐廳嘅車廂。製造得咁精緻嘅朱古力火車咧，而家擺咗喺比利時布魯塞爾嘅火車站入邊展出。將來咧有冇人捨得食都係未知之數。